瘋傳嗰條片度啦，大家其中一個非常之讚譽嘅就係阿仔仔俾水你飲，感動咗700萬人，可以話。咁又冇咁誇張。點教仔啊？其實你平時起碼一樣嘢就係你要俾到個正確嘅價值觀俾個小朋友，你要令到佢就話你要愛自己，你要熱愛生命，係啊，呢樣嘢已經好重要。佢讀書成績點啊？一定唔得啦。唔好正常啊！讀書成績唔得有乜問題啫？個個細路仔有自己天賦噶嘛，一定要讀書先飛黃騰達嘅咩？唔係噶嘛，係咪？喂，可能佢天才嚟嘅，但係佢唔喺呢方面咧。我以前開 play group 都係㗎，我成日同啲家長講，哇，其實每個細路仔都有自己嘅天賦，唔好成日覺得，哇，佢一定要讀書，一定要去嗰啲咩 Band 1學校，佢先至係一個成功嘅人啊，大佬！好多嘢都可以好成功㗎嘛，你都好成功㗎，係咪先？我唔係，多謝多謝。請你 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 我哋嘅 channel。想同我哋一齊學習嘅朋友，請加入我哋嘅 YouTube 同埋 Patreon 嘅會員。活像18，想像80，會80。